各位好啊！咁今集咧我就想講一講 WordPress 啊，WooCommerce 咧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好多個網店啦，大部分嘅網店其實都有 WordPress 啊、WooCommerce 去做啦。因為講真就係易上手啦，同埋個資源啊，好多 plugin 去用啦。咁但係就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？WooCommerce 咧喺 check out 嘅時候咧，埋單嘅時候咧，咁佢個概念咧 logic 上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唔 make sense 啊。即係好似譬如我哋落單買嘢，咁啊一般嚟講啦，可以寄去屋企啦，去順豐站啊或者門市去攞啦。咁但係如果好似譬如咁樣樣，個 WordPress WooCommerce 咧，佢就會喺度問你嘅。佢會問你地址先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其實係想去門市攞，咁其實你係唔需要入地址噶嘛。但係咧，WooCommerce 咧就永遠咧就係呢度一個名地區，跟住就會問你嘅地址咁樣樣，咁就要填噶啦。就算係你想去便利店去攞嘅話咧，咁依然咧佢都會問你攞地址嘅喎，好得意嘅喎。咁就好似好唔 make sense 咁樣樣啦。咁咧我就改變咗一個嗰個 flow 啦，係點樣樣咧？就好似你而家見到嘅畫面，入咗名啦、地方先啦，跟住我會選擇去問佢你個運送方式係點樣樣？咁呢度有幾個運送方式啦。咁你可以揀順豐嘅自取點啦。咁順豐自取點，咁跟住你就可以喺隔離就入返順豐站啊，或者係一啲營業點啊，就算係便利店都可以有嘅。咁樣樣，咁樣樣。又例如，如果我唔想去順豐嗰度攞嘅，我要淨係寄去住宅嘅或者工商區嘅，咁就要寄工商區。佢依度咧，我就會先開多一欄咧，就係俾佢入街道地址嘅咁樣樣。咁成件事係咪會覺得比較 make sense 咗少少啊？咁樣樣就好似而家嚟示範下先啦。咁我呢度測試啦，test 啊，test。咁我因為我頭先揀咗啦，住宅啦，咁呢度就俾我去打返個地址咁樣樣，OK。咁我呢度就打返自己電話啦，463。咁呢個隨意啦，呢個隨意啦。咁支付方式，因為我係做測試啫，所以我就隨意就揀一個啦。咁樣就 place order 啦。好啦，而家就 check out 咗啦。咁呢度咧都會有一個通知俾我嘅。咁呢度啦，好啦，你見啦，呢個就啱啱WhatsApp 通知我即係關於個帳單啊嘅 detail 啊，可能係我嘅名啊、地址啊。WhatsApp number 啊，買咗啲咩嘢啊咁樣，同埋下低你可以做一啲更加多放多啲 information 嘅，可能係支付方法啊，又或者係另一啲推介嘅產品都得嘅。OK，desktop 版嗰個結帳嗰個優化啦，就示範咗俾大家啦。咁而家就用翻手機版啦，咁做多一次，咁睇下大家嗰個對呢個手機版嗰個感覺會如何嘅。咁啲資料我預先填好晒㗎啦。咁今次咧我就揀嗰個運送方式咧，我今次就揀順豐嘅自取點嘅。咁順豐自取點揀咗之後咧，佢唔會問你個地址要填啲咩嘢㗎，唔需要㗎啦，因為我係揀順豐自取點，可以係便利店啊、順豐站啊，或者係一啲智能櫃咁樣嘅。咁揀咗之後填晒 email 同埋電話咧，咁去到呢度下方咧就會有得揀順豐嘅自取點㗎啦。咁我揀個櫃啦，OK，香港島。香港島
償還啦，OK，隨意一個啦。咁揀咗之後啦，OK，揀咗之後，咁我呢啲咩都唔使揀噶啦，因為我都係用翻個銀行嘅轉賬就算啦。